從前喺山上面有一個農場，入面住咗一隻公雞同4隻母雞。公雞性格務實，每日都會做好自己嘅工作，亦好清楚自己需要啲咩，唔會受人影響。每當太陽升起，佢就會企喺圍欄上面大聲啼叫：哥哥哥哥，天光啦，天光啦，快啲起身啊！聽到公雞嘅叫聲，農場嘅主人就會起身，梳洗之後就開始工作打理農場啦。而公雞同母雞就開始揾佢哋嘅早餐。有一日，公雞同母雞好似平時咁樣，用爪挖開地上嘅泥土，睇下有冇蚯蚓或者小麥粒可以食。大家加油啊！呢塊土地肥沃，一定會有又肥又大嘅蚯蚓或者麥粒噶。公雞不停咁樣挖，突然佢踢到一樣好硬嘅物件啊！哎呀，係咩嚟噶？我隻腳好痛啊！之後大家就發現泥土入面有啲嘢閃閃發光啊！哎呀，係咩發緊光啊？快啲挖嚟睇下啦！於是公雞挖開泥土，見到泥土入面有一粒閃閃發光嘅寶石啊！公雞從來冇見過寶石，佢用嘴啄咗粒寶石一下。哇！呢嚿嘢咁硬嘅，係唔食得嘅。住喺附近嘅小鳥見到就同佢講：係寶石啊！公雞，你實在太好彩啦！好彩，呢嚿寶石硬得根本唔食得，有咩用啊？有咗呢粒寶石，你可以換到一個純金做嘅雞舍啊！咁咪成個雞舍都硬邦邦，瞓覺嗰陣好唔舒服噶喎，我唔要。咁你都可以用佢嚟換又軟又靚嘅斗篷喎。用咗斗篷，其他人咪見唔到我身上邊咁靚嘅羽毛，我唔要斗篷。小鳥圍住粒寶石，好興奮咁飛嚟飛去，但公雞一啲都唔明白有咩值得咁開心啊！小鳥，我真係唔明啊，點解你咁開心呢？我係戥你開心啊！呢粒寶石價值連城，國王大嘅皇冠就係鑲滿咗呢啲寶石噶啦。值錢又點啊？我又唔使戴皇冠，我而家最想要嘅係飾物啊！我覺得一粒麥粒都好過佢啊！吓，值錢嘅寶石竟然唔及一粒麥粒？梗係啦，佢又唔食得，淨係擺喺度得個睇字。我仲未食早餐啊，好肚餓啊！公雞講完之後就冇再理粒寶石，轉身去旁邊嘅乾草堆入面揾嘢食啊！既然你唔要，咁我可唔可以拎走粒寶石啊？隨便你啦，但係粒寶石都唔輕噶，你點帶走佢啊？小鳥嘗試用嘴擔起粒寶石，但寶石太重啦，佢未飛起，粒寶石已經跌咗落地下。呢粒寶石實在太重啦，你睇下，拎住粒寶石，你根本冇辦法飛。最後，小鳥嘗試用唔同嘅方法，但係都拎唔起粒寶石啊，就放棄飛走咗啦。哥，大家睇下，我搵到麥粒啦，有嘢食啦，太好啦！哇，呢粒麥粒又大又飽滿，一定好好味啦！於是，公雞同母雞繼續喺附近搵麥粒，佢哋全部都食得好飽啊，覺得好滿足。而嗰粒閃閃發光嘅寶石就好似普通嘅石頭咁樣留咗喺雞舍外面。第二日，農場嘅主人經過雞舍，發現咗粒寶石啊！哇！呢粒寶石好靚啊！我真係好好彩啊！農場嘅主人將粒寶石鑲咗喺手錶上面，周圍嘅人見到個個都話隻手錶好靚啊！之後，農場嘅主人每日都戴住寶石手錶，而公雞依舊每日準時叫大家起身。哥，天光啦，天光啦！跟住佢就開開心心咁去搵麥粒做佢嘅早餐，過住簡單又滿足嘅生活。
每個人覺得珍貴嘅嘢都唔同。對公雞嚟講咧，麥粒比寶石更加珍貴。一樣嘢嘅價值唔在於佢有幾靚同幾值錢，而係在於佢對你嚟講有冇用。希望大家都可以清楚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，唔好盲目去追求人哋覺得好嘅嘢啊！